年輕有為，要麼係別墅，要麼係遊艇。喺呢個消費降級嘅時期，想要一套別墅真係難上加難。我身後呢一套 total 160萬嘅別墅，係唔係你嘅 dream house 呢？別墅109方，上下3層，超300% 嘅使用率，私家入戶，海洋溫泉，前面可以見到仲做咗一個休閒區域俾你，都係贈送噶。呢個項目咧，去到人工島都只需要40分鐘噶。咁呢個客廳咧，足足有50個方左右噶，首期26萬就可以上車。擁有別墅嘅同時咧，仲可以擁有遊艇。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打遊艇，我 send 翻份詳細資料俾你。做個 friend 啦。